OK， 今日咧同大家咧示範一下咧呢個 Samuel 嘅 Oligrow 液乾布嚇，佢裏邊咧係一條一條咧條狀咧粉末狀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做一個示範俾大家睇睇。我前邊呢度有3杯水，咁然之後咧代表咗我哋平時健康嘅身體啦。咁我跟住咧就加一支碘酒咧就落去，代表咗咧我哋受到外間咧有好多嘅污染啊，有好多嘅有害物質啊，有好多嘅黑色素啊。嗱，你見得到哇黑掹掹咁樣樣，成杯咧好似咧我哋依家對住外邊嘅世界嘅污染一樣啦，咁我攪勻佢先嚇。咁啊跟住咧，我揾2個公仔麵方便麵啦。咁我哋咧就做一個示範，代表咗我哋身體咧遇到污染嘅情況咧，究竟係點樣樣？好啦，咁我哋懟咗個公仔麵落去之後咧，咁啊跟住咧就我哋做一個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嗱，首先咧喺好多嘅期間咧，大家都知得到啦，橙咧就係好高維他命 C 嘅，而高維他命 C 咧對我哋免疫能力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幫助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，尤其是咧流感嘅季節咧，有好多朋友咧都好容易傷風感冒，或者呢個免疫能力降低嚇。咁我依家咧，哇呢一個橙咧，榨啲橙汁落去，等佢吸收多啲嘅維他命 C 先，係啦。OK 好 ，OK 嗱，我放多啲橙汁落去。好 OK 好啦，咁啊大家記到成杯咧都係橙汁嘅顏色啦。咁啊跟住咧，另外呢一邊咧，我哋咧就將呢一個 Oligrow 免疫布咧就係拆咗，我哋放入去裏邊啦。咁其實咧好似粉末嘅形式嘅，咁我哋搣咗落去的話咧，咁啊跟住咧佢裏邊咧就好似 cocktail 嘅飲品咁樣樣嘅，嗱係粉末裝嘅。咁 OK，咁我哋倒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咧就只需要溝水，咁我哋平時咧就飲得㗎啦。OK 好啦，嗱咁我依家咧就係攪一攪佢先，咁佢個味道咧好好味嘅，好似 cocktail 嘅飲品咁樣樣嘅。好 OK， 好啦，搞咗之後咧，咁啊跟住咧就大家可以望一望啦。嗱頭先咧我哋講到咧呢2個公仔麵，你睇下，哇受到污染之後咧，可以望一望下2個咧黑掹掹喎，污糟邋遢喎，有好多啲黑色素咁樣嘅感覺。嗱咁啊，至於講到頭先講到維他命 C 可以幫我哋提高我哋嘅免疫能力啊嘛，所以我哋咧就將呢一個新區咧，我哋放咗入去裏邊睇下咩情況先。同一個時間咧，我哋亦都係將呢一個咧，我哋放咗入去咧呢一個咧液乾布裏邊，又睇下佢哋咧嘅變化究竟係點樣樣啦。好嗱，咁我哋依家咧首先咧2個咧放入去嘅時間都係相若差唔多嘅。咁啊依家睇睇個結果啦。大家你見得到咧拎咗出嚟之後咧，首先放喺鮮橙汁嗰個咧，佢顏色係少咗嘅，係代表咗呢個維他命 C 咧已經發揮到一個功用嘅。哇！但係至於講到咧，我由呢一個液乾布拎出嚟之後咧，大家你會發覺咧，佢個黑嘅色素的話咧就全部褪黑晒㗎啦。大家可以望得到嚇。嗱，如果好簡單咁講句啦，大家可以望得到呢一個放完維他命 C 嘅，佢再遇翻個黑色素，咁我哋又睇一睇佢，跟住個顏色又再次受到一個污染啦。而至於講到咧喺液乾布呢一個，我哋拎出嚟，我哋放入去呢一個受污染嘅碘酒裏邊，我哋拎翻出嚟的話，你會發覺佢係冇受到任何污染嘅。咁至於講到如果呢一個橙汁嘅，我哋又將佢依家放入嚟呢一個液乾布嗰度，咁究竟會有乜嘢結果咧？係會唔會去白咗咧？好啦，好簡單，咁我哋而家拎出嚟俾大家睇，你睇下，哇！一拎咗出嚟之後咧，同頭先好明顯咁樣，大家可以清楚睇得到咧，呢一個液乾布咧就係發揮得到咧佢呢個功用。其實咧，液乾布嘅維他命 C 嘅倍數就係等於鮮橙汁嘅維他命 C 嘅6000倍，佢裏邊仲有蝦青素嘅成分喺呢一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望下呢一杯橙汁，我哋倒咗落去，你會發覺係啦，呢一個污染物的話係完完全全係冇改變到嘅。但係相反，如果我將呢一個污染物再倒翻落去呢一個液乾布裏邊，大家你睇得到佢個顏色的話，你完完全全咧俾佢分解晒呢啲有毒嘅色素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倒翻過去。大家你有冇發覺？我只需要倒2次之後，佢已經係完完全全可以分解得到啦。所以今日我同大家推介呢個產品咧，就係 Samuel 嘅液乾布 Oligrow。